如果你平時要買呢個嘅屋，可能要貴多1/3。咁但係呢個因為係 two bedroom 細少少入門，又可以買到好靚嘅區。高過我個頭係高過佢㗎，見唔見到？好開心收樓啦呢度。咁呢度就係一啲靚嘅 neighborhood， 見到 gardening 好靚，有 landscape 嘅，唔錯唔錯嗰個 exterior。入嚟咧，前面你見到個分一舒服啊嘛，安全啊嘛，佢本身都可能有啲人中意坐喺度啦。咁我哋入去啦。呢間屋本身咧好唔錯嘅，不過樓底矮咗啲，但係你見到啲 carpet 都幾 well maintained。我哋睇下第一間，你見唔見到呢啲全部翻新過晒？不過呢間房係算細，第二間房啦好細。因為講真，如果你要呢度啲大啲嘅屋咧，個價格就好唔同㗎啦，去到30萬都有，都係算好新嘅。呢度全部都四正。不過呢間係算係一間細啲嘅屋，喺個 neighborhood 嚟講。咁個廚房啦，有個廁所喺度啦 ，full bath 啦，都四正。兩間房，你嚟睇下呢個洗衣房。如果話呢一間屋嚟講喺個 neighborhood 度，可以係一個平啲嘅價位入門，因為佢個面積你見到比其他細少少，咁但係都會有啲細啲嘅 family 相處啦。咁入到嚟係靚嘅，係四正嘅，咁但係就個 size 就細啲，所以咧傳統嚟講啦，正常所有嘅屋 average 係3間房。咁呢個喺個 neighborhood 入面算細少少，算2間房。但係你見到佢係好靚，好市正 ，neighborhood 亦都好好。咁亦都係好有佢個 market 喺度嘅。咁所以我哋 investor 嘅好處就係、如果你平時要買呢個嘅屋，可能要貴多1/3。咁但係呢個因為係 two bedroom 細少少入門，又可以買到好靚嘅區，校區又好升值。咁雖然佢係比 average 細一間屋，其實2個 bedroom 都係一個好 common 嘅選擇。咁好多可能細啲嘅 family 亦都唔想maintain咁多咁大間屋嘅，其實都會選擇呢度，同埋係個 size 同埋個入場門檻個 price range 都係比較 manageable 好多咯。行過嚟帶大家睇下頭先嗰個 garden。OK， 嚟 come， 哇！佢有自己個 porch 啦，呢度可以放下啲 bench 喺度坐下。咁啊幾 cool， 嗰度有個 dog 嘅 barn house 啦，放 storage， 放乜嘢都得。你呢度好 creative， 自己中意做乜嘢。咁呢間屋其實唔錯嘅，你見到有個 central air， 呢個係個 central air， 即係咩咧？即係正常，譬如 Ohio 大部分時間嘅溫度都係凍嘅。咁好少人會有呢個，或者可能通常有啲叫做所謂 window unit 嘅冷氣，即係話你開個窗，可能放個 unit， 即係好似香港分體式冷氣咁放入去。咁但係呢個 central air 就係一個大啲嘅工程啦。喺每一間房會可以放多部分體入去啦。咁成個你又冷氣又做到好好啦，個碼數又會大好多啦，比我哋分體嘅 window unit。咁同埋你有一啲屋好多其實冇嘅，點解咧？因為頭先講可能大部分時間係凍，咁其實佢哋好多時真係熱天嗰陣嘅時間亦都好短，佢哋可能純粹用風扇啊，其他就 OK， 或者一個 portable 嘅 unit， 因為你裝呢啲嗰個成本就貴好多。咁頭先影到每一間屋嗰個地下，頭先咪有個 vent 嗰個都係暖氣嚟嘅，咁show 俾大家睇個暖氣。咁最重要每一間屋都會有嘅，但係唔係間間屋都會有個 central air 呢個 system 喺度，呢啲都係出暖氣嘅全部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嘅係暖氣，無論你係邊一間屋 ，A 嘅 neighborhood、C 嘅 neighborhood、D neighborhood 都一定要有，因為好凍，我喺度會落雪。但係如果你話去頭先嗰個 central air system 嘅，就靚啲嘅區先至會裝，因為個成本都貴，同埋要去再去每一個房入面可能做一個安裝，係啦，喺呢度控制。佢個 garage 都新嘅，呢啲係一個
好少嘅油就搞得掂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地板唔差啦，個 garage 門冇事啦，function 用到啦。garage 門都好貴㗎，一整就整萬零兩萬蚊㗎啦。咁你見到呢一間屋啲喉都 OK， 電嗰啲 electric panel 喺度嘅。咁我哋睇翻個 basement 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所謂講嘅未 finish 嘅 basement 啦。嗱，咁呢一間屋咧，佢嗰個 basement 就唔係一個 full basement。你可能行入去，有一啲其實你爬入去嘅。呢個咧係一個好逼嘅 basement 啦，一定唔會攞嚟做一啲頭先講嘅 additional 嘅房啦。睇到爆乜都做唔到嘅，咁帶大家體驗下呢個。啱啱開咗眼燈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高過我個頭係高過佢㗎，見唔見到？係啊，過嚟。咁你見到咧？呢個就係一個好傳統，真係 basement 嘅 basement， 純粹係為咗 basement。咁佢個喉係新㗎啦。咁咧主要都係真係放 furnace、放 water heater、放呢一啲即係必要嘅設施喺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可以係唔用個 basement 嘅。咁你見到最緊要係呢啲喉都係新㗎啦，所有嘅嘢都係個心臟係靚嘅。咁 basement 需唔需要一定要裝修得好靚仔？唔需要，即係呢啲其實唔使理佢，因為最緊要嘅係我諗佢以前係有 water damage 嘅，因為你見到有啲黃色，但係因為佢轉咗到呢個 window， 其實佢本身嗰個 water 入到嚟嘅機會係超級少㗎啦，冇乜可能。即係個 basement 係靚嘅，最緊要睇下係咪 dry， 跟住睇到入面嘅係所有嘢都換個新嘅去影下。其實頭先咪話咗 Lyndhurst 已經20幾以上 ，Mayfield 正常係再貴過 Lyndhurst少少，或者可能多。咁你見到起碼3房嗰啲可能起碼26、7、8。咁你話如果而家呢間2房嘅有機會20頭，或者可能係啦，即係20左右啲位就有，或者可能希望19幾。所以 that's why 係值嗰個價位嘅，亦都係平啲嘅入場，咁佢都會一齊靚仔升值嘅，所以我覺得係個 good choice 嚟嘅。